一入嚟啫，間屋好靚喎，間房啊，哇呢度咧廁所啦，呢度都唔錯啦，呢度咧一個廳，個廳，呢度一個廳，一路行客廳、飯廳呢邊就，嗱呢度咧。我就唔知我嚟食啲乜鬼嘢嘅，呢張台嚟，呢度咧就茶水部，呢度茶水部，呢度成條走廊咁大，呢度咧，另外呢度又有一間，呢間房，哇！阿哥咧就喺處撐啦，有按摩椅嘅，好靚喎呢間嘢，呢度行嚟呢邊，傾偈啦，呢度咧又係化妝間啦，有鏡有成，唔知咩事啦，有咁大張台。呢度咧就浴室，呢度係廁所，一路行過嚟。呢度咧除咗浴缸咧，都仲有個企浴嘅。呢度個企浴真係都幾大間房啊！我唔知佢平日租幾多錢，不過就真係都幾算係住咁多間酒店最豪華就呢間啦，我覺得。